咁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咧呢個博愛路上面嘅博愛女啊，有兩個博愛。咁啊，我哋即係話睇翻啦，其實咧之前博愛女呢個項目咧係比較火，比較多香港嘅朋友中意嘅。但係點解呢排咧即係話嗰個熱度咧就冇咁高咧？啊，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嚟呢個一探究竟嘅。咁首先啦，我哋睇翻啦呢個博愛女咧，之前咧有啲即係話細面積嘅單位，剛需型啊，100啊，100平方佢都有嘅。但係咧而家嘅話，佢賣緊嘅話咧，都係一啲大面積87啊，200幾方嘅一啲大平層。咁啊，其實有啲朋友咧即係話，我中意自己裝修買毛坯，亦都想話住下大平層，旺中帶靜嘅。咁其實咧都可以考慮下呢度嘅。同埋呢度咧，其實去行政服務中心啊，或者博覽中心啊嗰啲咧，亦都係好方便嘅。同埋咧呢度6分鐘就可以去到呢個 Coco City 啦，同埋富日城嗰邊，嗰度亦都可以食嘢啊、買嘢啊，同埋咧搭車翻到香港嘅喎。咁仲有一樣啦，博愛女咧，我哋睇翻啦，其實嗰個環境咧，你真係有個亞熱帶風字喺度，你入到嚟咧好舒服嘅，而且你唔會覺得即係話佢好壓抑。咁啊仲有一個啦，我哋即係話睇翻，其實呢個開發商即係賣到而家，甚至而家收樓啊，佢個物管相當之唔錯。你話對比市面上一啲5星級物管啊，點啊，吹得好好嘅什麼上市公司啊，我仲覺得呢度更加之有規有矩，更加之整潔嘅。佢無論個園林啦，或者安保嗰個服務態度啊，各方面都係比較好。因為我哋每一次過嚟睇翻個園林，各方面咧做得比較精緻。雖然唔係話好大，係比較整潔。同埋有一個重點，佢呢度係現樓嚟㗎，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如果大家咧想揾個更加之安全啊，保安系統更加好，旺中帶靜咧，不妨咧去睇下呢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專門嚟咧就係睇一個大平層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睇。好，而家我哋嚟到咗樣板間，呢個咧就170平嘅，咁咧做一個4房啊。咁我哋睇翻啦，首先我哋要從呢度研究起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去到呢個咁大嘅面積咧，佢有時候啊，佢呢度會同埋廳一樣咁闊嘅。不過咧呢邊佢做嘅係一個3.4米，但係你3.4米咧，佢唔會，你覺得佢窄嘅喎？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做咗個餐邊櫃喺度。嗱，佢而家放張圓台咧，就唔係話好大張。如果你話想中意大圓台嘅，咁呢個餐邊櫃你就唔可以做啦，因為你係做長台，因為呢個位置啊，咁而家係有少少窄嘅。喺度提醒下大家嚇，如果去到一種大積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喺餐廳嗰度咧就要多留意一下，因為咧我哋見到其實好多個樣板房啊，佢咧有時候都即係個交樓標準啊，佢冇放家私啊。如果大家咧即係話去到買到82方嘅時候咧，如果佢冇放家私，得個收樓標準嘅時候咧，大家一定要即係話用心啲睇，或者用尺啊，我哋蘋果上面有個度尺嘅，一定要度呢度。起碼如果你上到82方，起碼呢度要有3.2米闊咧，咁我哋先去好放嘢一啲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唔留意個尺寸咧，到時買咗嘅時候你放家私你就知道唔知係圓嘅，特別係餐廳啊，放圓台又細，放長台又唔係好見使咁啊！嗱，我哋睇睇個廚房啊，廚房咧你亦都可以叫做 L 字型廚房啦，亦都係比較闊嘅。咁呢邊仲有個窗，咁同翻個主陽台嗰邊咧，亦都可以話形成南北對流嘅。對流啊，佢可以打開嘅，有個照印喺度。另外仲有一個生活露台。係啦，咁啊呢個生活露台咧，其實算比較大。呢個生活露台咧，成3-4個方喺度啊。咁啊喺呢邊啦，做好晒一個燃氣嘅管道啦。咁啊個熱水器啊，你都可以放喺呢邊嘅。咁啊，其實整體性咧係好唔錯嘅嚇。放下啲雜物咯，生活用品咁樣咯。咁我哋再睇翻佢個廳啊，呢個廳係比較寬闊好多啦，大家可以睇睇4.4米。咁其實你話去到咁大面積，我覺得係起碼應該有一個咁嘅廳，4.4米啊，4.5米嘅廳。當然市場上邊咧，佢會有時候去做到咁樣嘅，呢邊咧可能就係做到4.2米。但係咧佢嗰個做對流嘅時候啊，佢就同埋呢個餐廳做到差唔多大細啦。但係你俾我咁計啊，我寧願呢邊會更加大啲咯。點解咧？即係話你會更加舒適啲啊。其實咧，你餐廳嗰度食飯先坐喺度咁啊嚇。冇錯，嗱，你去咁樣去諗下咪？我哋去咁樣睇翻呢度4.4米啊嘛。如果你餐廳都去做4.4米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係浪費位置啊。你就放個櫃，跟住組個餐台，你有幾可成10個人喺度食飯啦？咁啊係，講真一句，你就算買到好似呢個積，你都唔會話好多人喺度住嘅。咁你話出去食嘅都係比較多嘅喺大陸。
即係同大家去點評一下啦。係嗱，咁佢個陽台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大家可以睇翻，特別闊啊，成2米闊嘅闊度，咁啊長度亦都係比較長，咁啊亦都可以參照佢咁樣啦。或者到時大家呢邊咧想做大間房咧，封咗呢一半都 OK 推出嚟，係啦，成個去做玻璃房。啊，咁其實喺度間個門，或者你成個去推出嚟又得，因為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中意咧即係話做風窗。係啊，咁呢度有次陽台啦，你呢邊咧如果再做埋風窗咧，你成日連通起嚟個廳非常之大，係啦，可以比市面上200幾方嘅一個大平層個廳啊。冇錯，咁我哋先睇睇個衛生間啦。咁呢邊咧佢係連接個衛生間嘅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唔係一個好大嘅衛生間，即係你公共衛生間咧，我覺得 O K，即係你話朋友過下嚟啊使用啊，自己平時就 O K 嘅。係啦，反而我覺得呢種衛生間唔需要話真係去到咁大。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好嘅，因為下次費事搞衛生。係啦，咁嗱，你嚟到咗呢度，呢度咧就我哋講87平啦。呢個房間佢特別長，你唔會話咧，好似我哋之前去拍過某一啲樓盤咁，佢啲房間特別細。係啊，啲房細，其實我個人咧覺得係廳同房平均係最好住嘅，因為你其實喺房間嘅時間亦都比較多啦，係咪？冇錯。佢哋而家張床係擺咗1.2米嘅床，佢雖然飄窗佢係冇利用，但係你而家佢即係咁嘅設計，正講俾你聽，你可以用飄窗，可以唔利用。佢咧唯一一個唔係咁好嘅地方咧。佢呢兩邊啊，有個柱位喺度。如果咧你即係話佢有邊，比如呢邊啦，完全係冇柱位嘅，你去做榻榻米咧，咁啊會更加之見使嘅。咁我哋再嚟咧去睇埋其他嘅一個房間。咁我哋先睇睇兩邊嘅房間嚇，我哋先睇左手邊呢個，嗱呢個係套房嚟嘅，入牆式嘅衣櫃啦，做咗喺度，呢度係做咗個入牆式嘅衣櫃，咁樣咧就顯到個房間咧更加方正嘅。衛生間呢個衛生間咧，大家可以睇翻。如果你話套房嚟講，我覺得已經 OK 噶啦。真係講真，你衛生間除非你話裝呢個浴缸，如果唔係都唔使太大，因為衛生間搞衛生係幾麻煩嘅。咁我哋睇翻呢間房啦，做3邊落床，呢邊咧仲有飄窗嘅贈送嘅面積俾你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呢間房間咁，其實你買落嚟啊，呢度咧。佢係毛坯啊嘛，你呢個咧自己睇翻可打可不打，睇翻你自己嘅利用方式啦。正常都會打吧，可以打唔打起？你咪話喎，有啲朋友咧就唔打，或者喺度直接去連住佢做梳水。你唔發覺呢間房係好大嘅咩？佢做一個3邊落床。呢間房就本身好大，但係佢勝在咧佢就係毛坯交付。如果中意裝修嘅朋友，你自由設計，因為佢好多可以改動嘅呢度。冇錯。咁嚟到重頭戲啦嚇，主人房嗱，我哋先睇衛生間先，呢個衛生間就大啦，企缸、浴缸全部同你做好晒，大家可以參考翻佢個裝修。我覺得博愛里佢呢邊嘅即係藥板間裝修都非常之唔錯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衣帽間啦。冇錯，我哋去睇翻而家呢隻咧係一個87方嘅一個戶型，但係咧我哋。你其實直接可以對比200幾方啊，因為咧我哋好多時候見到87方可能去做4間房，但係咧佢唔會喺裏邊特登去做一個咁闊嘅衣帽間俾你。其實呢個衣帽間你都可以當係一間房。其實佢個闊度、深度都夠嘅。如果你話我仲想要大啲，推咗佢出去。冇錯。咁呢間房真心大啊，講個實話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人唔多住嘅，咁我係想更加舒適嘅，咁啊梗係攞大個主人房嘅，係咪？冇錯。好似佢咁樣做係。更加係開心啦，尤其是女主人啦，有個衣帽間係特別開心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啦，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有飄窗位置，咁佢已經完全打咗啦。佢呢度好就好在呢度，佢有一個飄窗。如果佢呢度但凡個飄窗打唔到，你呢度咧就會好顯窄，非常之顯窄嘅。佢而家打得到咧，整體嚟講咧就會好好多。而且同大家講翻嚇，佢呢幅牆佢咁做咧，佢呢幅牆咧都有。一部分可以拆得到噶，一部分可以拆，一部分係可以拆得到噶，所以咧佢而家我覺得呢個170平方嗰個空間啊，或者佢採光同埋通風啊，已經去到極致嘅。大家咧即係話中意自己係搞下裝修啊，或者住一種87平嘅一個豪宅，大家不妨可以參考下呢個博愛里。咁而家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做緊特價一口價197萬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哋。咁我哋咧再嚟睇翻呢個咧就係220平嘅。咁我哋睇到呢個廳好大但係佢係有改動過嘅。係咁，其實交樓嘅時候咧，呢度係埲牆嚟嘅。咁當然呢埲牆可以打嘅。咁而家咁樣
打咗之後咧，更加係見到成個廳啊，好大好大。好多朋友咧就中意呢種橫廳，不過咧呢隻戶型嚟講嘅話咧，我個人覺得咧就對比啱頭先隻戶型咧，呢隻咧就會曳緊少少啊，即係佢就係得個大字啊。咁人哋嘅積本身就係大噶嘛。係啦，咁 OK 嘅，咁我哋嗱睇埋呢個廳，我哋咧去睇翻啦呢個露台，咁露台咧佢一樣咧係咁大㗎嚇。係，佢露台比較大。如果你話嫌個廳我仲係唔夠大嘅，咁 OK，咁封埋呢個露台係㗎啦。咁其實我個人覺得啦，就呢只唔使封露台㗎啦。係。咁再睇翻啦，有好多朋友咧就有時候咧去售樓部，咁啊個銷售咧賣邊棟話邊棟係樓王㗎啦。我個人覺得咩叫樓王咧？前邊有景睇，即係高處有景睇，後邊有園林睇，再攞於用園林嘅中間。又唔錯，景觀又好咧，呢啲先叫樓王。咁一般樓王咧都係做大則嘅，就好似呢一棟咁。咁呢一棟咧先可以話真真正正咧叫樓王啦。咁前面咧就係花園嚟嘅，我哋去到高層咧望出去咧視野咧係好開闊㗎嚇。同埋我哋睇翻個小區嘅配套啊，佢雖然係屋苑唔係好大啊，佢該有嘅設施佢亦都有俾到你㗎。冇錯，網球場啊、羽毛球場啊呢啲啦，佢都有晒㗎啦。咁如果你話，哎呀，我想健身喎，比較中意健身喎，咁去邊啦？你 Coco City 富逸城上邊都有健身中心㗎嚇。唔使啊，你買啲健身喺度健啦，個露台咁大。即係買部跑步機啊嗰啲係嘛？好，你唔理你買咩機啊？嗱，咁我哋再睇一睇佢個餐廳個位置，餐廳個位置好深啊，超級長嚟到呢個位置。咁你話張台再做大啲都得。同大家講下個尺寸，同大家分析下啦。呢度開間咧就3.7米，係好闊落嘅。咁啱啱咧，我亦都講過啦。其實咧，你去到而家呢種位置咧，唔使話去做得特別大。咁你去做到咁大嘅話，你就要分開佢咧，即係可能要再做吧台啊，做一個啊中廚啊、西廚啊。而且呢度啊長度太深啦，佢好浪費位置。呢度嘅長度咧就5.2米。太長啦！最起碼前面嗰度你係浪費咗個空間嘅，而呢度咧，嗱要同大家講個廚房，講真心唔係好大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咁你話雖然係該有嘅嘢佢都有，但係你話如果去到220平咁嘅廚房，講真心係細嘅。呢度咧你就係要進行一個改動啦，就話你個廚房啊，你要拉伸前嚟呢一邊，拉伸到呢一邊啦。咁樣做咧，咁先好啲。其實呢張台可以褪前啲，呢個位放雪櫃或者係做啲其他嘢，放個咖啡機啊等等，個廚房就會顯好用啲。嗱，呢個就生活陽台，反而佢咧呢個生活陽台咧，你話都係放下雜物咯，乾衣機啊、洗衣機啊等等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翻呢度，亦都睇到園林㗎。雖然佢係生活露台，但係個園林景觀亦都係睇到㗎。係啦，方方正正呢個露台，咁啊，整體嚟講啦，佢即係話個人覺得啦，唯一嘅敗筆就係呢個餐廳嘅位置嘥咗啲地方。好，咁我哋再睇睇呢個係工位啊。咁呢個工位咧，佢而家呢度咧就特別啲嘅設計，呢度就企缸啦，嗰度就係馬桶嘅位置。咁而呢度嘅開個門，睇個樣咧就方便住喺呢度嘅嗰位朋友，方便去洗手間啦。咁啊，呢個整到好似即係套房咁樣啊。咁咧，我哋睇翻啦，呢度咧佢呢邊嘅飄窗，呢飄窗咧佢應該係而家冇打，咁啊感覺咧佢應該係唔打得㗎啦。呢度呢個飄窗係唔打得㗎啦。咁咧佢就去做一個3邊落床。咁因為咧佢長度夠啊，呢邊嘅長度咧有成5米幾，所以咧佢呢間房咧你唔會覺得顯細。但係佢咁樣利用飄窗設計嘅書台咧係比較好用啊，令到成間房。雖然佢呢間房唔係特別大。嗱，咁我哋再睇另一間套房，都係套房嚟嘅。衣櫃位喺呢度啊，咁呢度就係衛生間。佢呢個衛生間咧，你就咁入嚟咧，就覺得佢唔係好闊，但係佢入邊啊沖涼個位咧係夠晒闊嘅嚇。咁啊，呢個衛生間如果作為係套房客房嚟計咧，都已經 OK 噶啦。而且咧，佢呢邊咧有一個飄窗嘅陣數面積俾到大家啦，做3邊落床。咁啊喺呢邊我哋睇翻啦，其實佢呢個飄窗咧做得係比較矮一啲嘅。咁咧形成到咧佢而家嗰個透光度啊，會更加之靚，哪怕你任何時候啊，你熄晒燈啊，呢間房咧你都唔會暗㗎嚇。咁咧再望翻去出邊咧，成個園林咧就喺裏邊啦。咁啊呢隻戶型咧肯定咧係一個越高越貴嘅。咁如果你俾我去選擇咧，
有得選擇嘅時候咧，選擇喺10樓左右咧就 OK 啦，唔使選擇話去到真係太高，除非你真係話我好需要好開揚嘅一個景觀，咁你係可以選擇高一啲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，面積夠大啊，同樣地佢亦都係做咗浴缸同埋企缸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睇做咗2段嘅乾濕分區。咁啊，講句實話，呢個衞生間好似間房咁大㗎啦。咁呢度咧，佢喺呢個位置做咗排衣櫃。出邊咧亦都做咗排衣櫃，好深嘅，入門口到呢度，即係等於有3個衣櫃噶啦。咁呢間房講真啦，你話雖然佢冇獨立嘅衣帽間，但係夠晒大噶啦。咁啊，呢個主人房咧亦都係超級大，佢用成個位置去做一個梳妝台，係嘛，同埋呢個書台嘅位置，咁啊其實已經好少有啦。其實如果你問我個人咧，我比較中意佢呢個風格嘅主人房。其實即係你幾靚都好啦，裝修到你係要住落嚟要實用好用先係真正係好㗎。咁佢呢一個主人房咧，講真心唔錯嘅咁樣裝修。呢隻戶型咧南北對流啦，雙面採光啊，同埋咧即係話佢而家佢咁嘅設計，佢改動性亦都有，因為咧佢本身係4房，而家改成一個3房，可以俾你做好大嘅一個廳啊。咁啊，而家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其實都唔係話所有朋友都啱嘅，即係話咧，如果你人多啲，想話3代同堂係嘛，咁啊仲有我追求嘅係自己可以即係裝修去變化，咁呢隻戶型咧可能比較啱你。而家呢個單位亦都係搞緊特價嚇。245萬現樓，即買即入住嘅，有興趣有可以馬上聯絡我哋。咁我哋睇完成個項目啦，咁而家咧博愛女咧，咁你話有冇細單位？有百零方嗰啲咧，得翻咧幾套嘅啫。咁而家最主要賣緊咧都係一個大面積。咁咧再睇翻啊，其實咧以前呢種大面積咧，佢都賣得比較高啊，賣到成一個15,000、16,000蚊1平方嘅。咁而家嘅特價單位咧都係一個11,000蚊鬆啲1平方咧就可以攞落嚟啦。咁呢度咧其實你享受嘅配套係火蓋同埋呢個東區嘅配套。你出行買嘢食嘢啊，各方面都係比較方便嘅，仲有係現樓交付嘅。係啦，整體環境都好唔錯嘅。大家有任何唔明白地方，都喺屏幕下方留言，或者撥打5740426，我會一一解答大家嘅。睇完視頻朋友記得添加關注我哋灣區大聲台俾個拉我哋啊！咁呢個節目就到呢度，我係 Ken，我係 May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